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最近真係有其他事忙緊啊，所以咧就唔得閒同大家更新。琴日就偷懶咗一日啦。今日我個人都係喺出邊配音嘅，所以環境聲音有啲嘈，冇辦法啦，將就咁睇住先啦。好，多謝，我自己有啦。二三四，包邊一隻？其他嘅黐住上。叫糊啦，卡窿5萬，而家冇鬼啊！平糊。下家碰到隻5萬啊！唉，冇啦冇啦，得返一隻，我仲要整張，點算啊？哇！真係唔係講笑，絕張卡窿正張5萬，溜溜溜溜溜。正張翻倍，所以28粒。呢個起手牌得3隻散牌喎，係咪可以衝下混一色呢？絕對唔係偷牌啊！有啲人啊好叻嘅，唔識做嘢。佢打飛萬輸3000。做牌肯定上埋佢嘅啦，而家3房2廳啊！如果碰嗰隻藍就好好過啦，呢份牌。哇，好好味啊！上家我哋嘅沙膽卷係咁投餵我啊，正啊！正啊，即叫即食啊，有個好上家。其實只可以講佢唔要啲童子，我咁啱可以接收到啫。哇！呢個起手牌唔係揸住個5、6、7萬嘅話，其實都好靚喎。嗰對西我唔知有冇返啊，不過睇住先啦。碰完就單調鬼，可以游隻4筒嘅其實。摸隻鬼返嚟咁啊，肯定拉爆佢啦。每人27粒。叫，雖然2個卡窿，但係都好過冇叫啊！
每人15粒。呢盤睇下可唔可以沖個混一色先。咁難入一隻咩？想碰一隻都冇得碰嘅，佢哋嘅防守實在打得太好啦！摸隻鬼終於可以叫糊啦！上咗就單吊鬼，但係都係要摸童子為主啊！唔係啊嘛，5隻一隻都拉唔起，每人54。哇！呢盤我開咗花，睇下我擺隻咩上去先。唉，冇得睇啊！呢盤牌點都係1換1咋。咁就擺隻1筒上去啦，2筒係鬼。點算啊？呢度雞糊自摸咗，睇下可唔可以轉翻個平糊咯。唉，摸隻白銅翻嚟，終於可以轉翻個平糊啦，真係陰公啊！唔係嘛？呢個平糊都咁艱辛嘅咩？哇！終於摸到啦！呢個平糊真係辛苦啊！每人18粒。呢隻7筒我點解上呢？因為我博佢仲有隻8筒，然之後我就可以做混一色啦。
又摸到隻鬼，咁如果碰一隻就可以拖牌或者叫啦，唔好理佢啦，照叫住戶先啦，因為呢份牌本身就係好夾硬嚟噶啦。好嘢，摸隻鬼啦！每人45粒嘅點讚啊，拜拜。